大家好，又我周次啊！豐田雙擎嘅剎車出現故障呢，就係多數都係呢個助力泵探測磨損噶啦。如果你個車咧行駛咗30萬公里以上，個故障點咪出現探測磨損啦啊！呢度個探測，我哋只需要拆出嚟更換入邊嗰個探測就可以噶啦。因為呢啲電機係採用有刷電機，咁我哋而家拆咗啦。好多人就拆到呢個位置卡住咗啦。因為呢個軸承係有防擦技術嘅，我哋直接打入去呢，就好容易打爛個底座嘅。嗱，呢個底座，呢個之前已經打爛咗噶啦。今日我第一個視頻教咗大家點樣更換呢個探測。我哋呢度只需要揾一個專用工具。我哋而家有套專用工具，入邊有兩個嘅，一個裝一個拆。呢個係裝嘅，呢個係拆嘅。我哋只需要簡簡單單咁咪將佢抄出嚟就可以啦。所以呢個工具啱啱好嘅，嗰背啊，我哋只需要用個扳手擰佢出嚟。咁啊，依家個軸承出嚟啦。嗱，我哋兩個對比下，呢個已經打爛咗嘅，呢個係未爛嘅，呢度佢有俾粒膠嘅呢個座。咁我哋而家只需要拆出嚟更換一個探測就可以啦。呢啲探測磨損晒。嗱，呢兩個呢就係換出嚟嘅探測，舊嘅，佢已經係接觸唔到噶啦。呢個新嘅講嘅，佢睇得已經係磨咗2/3啦。咁我哋而家係接將呢個原廠嘅焊上就可以啦。兩個探測焊好咗啦，咁啊接落去組裝就可以啦。咁我哋就將嗰啲碳粉全部清洗乾吹乾淨。我呢度用砂紙磨一磨，等佢接觸好咧。呢個最關鍵嘅呢個彈簧墊，我哋要裝翻落去。有好多人啊忘記裝呢個墊嘅，呢個裝翻打。如果唔係啊，唔裝呢個落去就會異響啦。嗱，呢度係最關鍵一個。如果呢個軸承啊，我哋直接打入去咧，就好容易打得太深嘅，到時啊就夾住個軸承就出現異響。咁我哋而家有一個專用工具嗱，我呢個就我哋只需要嗱攞呢個專用工具，你就照打得佢。佢呢度係有限位嘅。打到行翻去就打唔落去噶啦，嗱個位置啱啱好嘅。咁我哋就依家開始裝翻呢個墊先㗎。咁呢個探測我哋換好咗啦，咁啊上翻3條螺絲，裝翻上去就可以噶啦。依家我哋壞咗出嚟嘅係同原裝嘅一樣嘅。